咗係一定要做嘅。呢一個係一個 rock star 嘅做法，但係我哋唔係一個 rock star， 我哋係一個 rock band， 咁即係點啊？俾翻支吉他我先，等佢哋慢慢除先。睇先，逐個嚟，逐個嚟。個光嚟嘅。嚇？你唔係啊？哦，快啲啦！嚟1、2、3。Let's go！ 我哋個個又話唔粗啊！叫完個個靜靜雞做啲一定。佢根本好想除啊！個個根本都想除。誒，少少 set 字，哇！屌，乜鬼嘢啊？仲有一件嘅？唔夠。哦 ，OK 啊。OK，你講啊。你走開啦，第一次走。佢而家有啲眼線咧，哇！查理唔好留咗邊個啊？文文，喂，你唔夠大聲，再大聲啲！除衫！你一唔除啦，除喺你前面呢度除啦，好似一丁咁啦。Let's go！我話俾大家知，我哋除衫唔係除個大隻好睇，我係除個勇氣。有冇勇氣？好啦，嗱 ，before 我哋真係最後兩首歌，咁咧我係會揾方法去落嚟你哋度嘅，但係咧我要確保究竟喺邊度安全啲咧。你呢度人嗱，你一係咧 VIP 多啲喺中間先。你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咧，過唔到去後邊啊！你哋真係要堆埋啲先，因為你太人丁單薄。因為真係我只要喺中我就呢度啊嘛。咁你哋首先咧，你哋要集中啦。咁之後你後邊冇乜人喎，你得你一個你要全喺後邊男丁嗰度喎。如果唔係我又戴頸箍嘅咯。如果唔係，係啊，我又戴頸箍，我唔想有戴頸箍。OK， 我係唱埋。咩翻將軍澳啊？抬我翻將軍澳唔好，你想 encore 就要唔好抬我翻將軍澳噶嘛？話最後兩首真係最後兩首咩？你都唔識香港演唱會文化嘅真係。總之你喺呢度先，你思浩哥喺度，康 B D 喺嗰度喎，大隻喎。係啊，你過中間啲先，你側邊點幫啊大佬？叫埋我細佬過去啦。好啦，真係〜